早晨啊，毓民。早晨，嘉明。黃毓民議員啊，而家稱呼黃毓民議員。但係咧叫名最好。係咪啊？咁啊，講開你自己嘅個人嘅大起大落咧，可以話即係你經歷到，譬如話先講錢啦，而家熱話之一啦，炒股票。係啦，炒股票啦，炒窿股票。欠債啦，但係咧起嘅時候咧過億㗎噃，你曾經試過身家過億。其實嗰個係因為你上市公司主席啊嘛，咁你嗰啲股份咪嚟幫你計啊，當時即係嗰個股票值幾多錢咪話你有幾多錢咯，其實嗰啲都係假㗎啦，大佬，都係數字遊戲啫，都係數字遊戲嚟嘅。咁但係事實上97嗰個金融風暴，我同好多其他香港人一樣咧，都係即係喺呢個金融風暴裏邊都受損㗎嘛，因為你有炒股票。咁跟住就到2001年嗰個科技股。咁嗰陣時，我哋有間上市公司係即係喺創業板㗎嘛，咁又即係又有炒股票啦，又瓜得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到01年之後，我到而家未買過一毫子股票，所以今次呢個所謂金融海嘯咧，同我冇嚟拉更。掂都唔掂啦，而家。係啊，完全01年之後就冇啦。其實我開始炒股票係90年代初，仲未做龍門陣嘅時候。嗰陣時啱啱離開即係。離開學校咧，即係教緊書，咁嗰陣時冇教咗10幾年書，咁出嚟就喺度炒下股票。嗰陣時啱啱個市幾好嘅，嗰陣時賺到啲錢啦。咁啊跟住做電視電台啦咁樣啦。咁所以嗰段時間其實90年代初已經開始嘅啦。其實我一生人都係有幾廿年係徘徊喺一個理想一個發達之間，結果兩頭皆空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個人係有啲理想嘅人，跟住你又想發達，咁於是咪兩頭皆空咯。對我嚟講。嗱，我揾到啲錢，咁我走去新聞辦張報紙啊，咁又蝕咗15萬啊！咁點解要辦報紙？辦報紙你又唔係悔到悔人，好似而家嗰啲報紙咁搞 yellow journalism 係嘛？你要賣紙就不擇手段係嘛？咁你要有啲理想嘅，你話我哋辦報紙不黨不盲不賣不私，即係我哋全部都係要做一張即係真係社會公器，咁咪掛得咯，你好市場啊嘛，咁呢個叫理想啦。另外你又想發達啦，咁去炒股票啦，係咪？咁又冇啦，咁即係兩頭皆空。所以到咗而家咧，就個人係比較平靜嘅，對呢啲完全係冇乜感覺，又對即係理想係冇乜噶啦，即係而家就係餘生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就咁啦，咁而家有咩啲即係自己啲仔女又大啦，你又唔使有對佢哋有啲乜嘢係嘛？我最細個仔20幾歲啦，咁所以變咗即係你要捱要揾食嘅日子都過咗去啦，係嘛？咁而家就發達啊同我冇關係㗎啦，係嘛？咁啊又唔會餓死啊，係咪？咁你理想咁亦都冇乜㗎啦，好難實現㗎啦，我哋啲理想都。咁就剩落嚟就係做翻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就係咁樣。咁所以人生嚟講，我哋幾十年都係咁樣。所以你見到大起大落，因為我哋係一個公眾人物，你少少嘢人哋幫你渲染㗎嘛。係啊。係嘛？少少事佢就幫你，哇！好擴大嚟講啦，咁樣哇！呢個嘢周身爛晒，如何？其實我哋都好輕鬆嘅，即係喺每個人面對困難，即係處理困難嘅能力，話你 EQ 一定要高嘅，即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難生存落去，因為你要俾人指指點點啊嘛。喂，你唔同你無名無姓，咁你咪走去燒炭咯，或者跳樓咯，係咪？但係你有名有姓，多人識你嘅時候，你嘅壓力自然就會好大。咁所以你一定要識得自己，識得去處理。如果唔係就好凄涼，而且你會連累你啲屋企人。係啊，但係講你要識處理嘅話咧，唔係人都有呢一種嘅能力㗎噃。會唔會對於毓民嚟講，你呢一種嘅抗壓能力強㗎？我比好多人嚟講都強㗎。譬如我今次選舉係爭啲命都冇㗎，係咪？即係事後先至講，即係我肺炎入醫院喺選舉，即係個工程開始啟動嘅時候報完名，跟住就即係發高燒，然後入醫院住咗幾日㗎。咁啊冇人知㗎。咁即係嗰個當時嘅心情，你會諗下，喂，係咪真係唔俾我選咧？係咪？因為如果我再瞓多幾日醫院就輸噶啦，係咪整定咧？你整定咯，所以就係咁。我哋信神嘅人，我哋就係即係梗係神安排啦，神嘅安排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如果你個人即係如果嗰個抗壓能力或者抗疫能力唔夠強咧，面對呢啲困難，你都好容易瞓低噶啦。即係，所以我覺得我都 OK 㗎。你咁好嘅呢種能力，會唔會係由你自細成長嘅過程開始已經一路訓練？我諗一定有關係啦，因為我哋係好艱難嘅環境出身嘅人，咁你自然就即係嗰個抗疫能力相對會強。一係你就已經瞓低咗啦，係咪？你就好似同其他嗰啲一樣，係嘛？譬如我哋以前做街童嘅，咁我嗰啲街童而家同我咁嘅年紀嗰啲人，我哋好多都唔知佢去咗邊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就
個情況就係話自己細個已經係處於一種相對比較艱難，係求生存，冇諗過求發展嘅，有飯食可以生存，有瓦遮頭，已經係好好噶啦嘛。咁但係所以即係咁嘅出身嘅人，通常應該就係嗰個抗壓能力比較強啲。其實會唔會自己捱緊嘅過程當中，唔覺得係一回事嘅咧？咪通常都係嘅，你即係話你翻轉頭睇，覺得冇嘢嘅。係咯。當時身處嗰個環境，你又冇比較，又冇嘢嘅。係咪你要你同啲同學仔比較？哇，佢咁好嘅屋企啊，又我哋乜都冇咁啊！或者嗰陣時試過去啲同學仔屋企，哇，點解咁靚嘅屋企？係咪？我最記得我嗰陣時住喺九龍城咧，住喺啲冷巷，住喺冷巷入邊搭啲木屋咁啊。咁啊行出嚟呢個即係而家講。即係廣播道下邊嗰度，書院道啊、秀竹園道啊、衙前圍道近九龍塘呢邊，哇，好羨慕嘅。哇，如果可以住呢度就好啦咁。係嘛？咁終於我都住呢頭住咗好多年，係咪？住咗好多年咧。嗰陣時行過好多嗰啲低密度2、3層、3、4層，成日喺樓喺度望，你知咩？我哋隔兩條街啫嘛，其實住喺九龍城。咁然後啲舊樓嘅中間嘅冷巷嗰度，跟住瞓街嘅啫嘛。咁一行過2條街去嘉林邊道，去秀竹園道、書院道，再行上嚟九龍塘望下，哇！點解啲人可以住呢啲地方？咪咁咯。咁但係後來終於自己就住呢啲地方住咗好多年啦，已經。